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蘿蔔炆雞腳，今日同大家炆雞腳。咁我哋嘅材料呢就有雞腳啊，有啲豬肉啦，腐竹、蘿蔔。我哋嘅料頭呢就係有薑、蒜頭、八角、草果、肉桂、香葉同埋辣椒乾嘅。嗱，所有嘅材料都要洗乾淨嘅。啲雞腳同埋豬肉呢，我哋用豆粉水同埋醋呢嚟浸一浸佢，洗乾淨佢。腐竹呢，我哋都係用清水浸啦，然後過2次水。啲料頭呢，我全部都係用清水洗乾淨佢。個草果呢，就拍一拍佢。蘿蔔呢，我哋呢就要批皮同埋切大件嘅。嗱，啲雞腳呢，我哋呢洗得幾乾淨。腳甲呢，我哋要咁樣斜斜地咁樣剪咗佢。如果唔係食嗰陣時候呢，就好容易拮親個嘴噶啦。嗱，全部都係咁樣剪。嗱，我哋用水放啲薑，加啲紹興酒，放個豬肉啦，同埋雞腳落去，跟住就煲佢啦。嗱，當啲水煲滾咗之後，我哋再滾佢5分鐘咁上下啦。你就見到呢，佢所有嗰啲污糟嘢啊、血水啊咁樣呢，都會出晒嚟啦。咁跟住我哋拎起個豬肉同埋雞腳呢，用清水呢就過乾淨佢。燒紅個鑊，落啲油。而家將我哋啲料頭呢就爆香佢先，將啲薑啊、蒜頭爆香佢。聞到有香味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加埋我哋嘅草果啦、八角、肉桂、香葉同埋辣椒乾落去，爆到佢香之後呢，放2匙羹嘅醬油、2匙羹嘅老抽、1/3碗嘅冰糖，跟住我哋加水煲溶嘅冰糖佢，我哋呢就可以將啲豬肉放落去炆先。將啲水冚過個豬肉面就差唔多啦，用中細火咁樣啦，炆佢半個鐘頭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加我哋嘅雞腳、腐竹同埋蘿蔔落去。嗱，用細火慢慢煲佢45分鐘，跟住我哋呢就可以睇下啦。咁嗰啲豬肉呢都開始腍咯噃，我哋呢又可以試一試味，跟住我哋呢就係加啲鮑魚汁，撈勻佢之後呢，我哋再加啲紹興酒，然後我哋用大火呢再滾佢10分鐘咁上下啦，跟住我哋就熄火焗佢15分鐘到20分鐘，咁樣就做好噶啦。加啲蔥啊、辣椒啊，我哋香噴噴嘅蘿蔔炆雞腳就做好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